你咁叻，哇！你攞咗福袋啦，咁啊得㗎，咁就得㗎啦。咁你大聲啲，大聲啲，同埋媽咪一齊，同我哋花園台所有婆婆咁犀利，哇！大聲啲嗱你咯我哋數3聲就一齊講句係啦，你想要啲咩都小朋友一定要咩啊？我要進步係咪啊？就咁大聲啲講俾佢聽啊！我數3聲咯嚇，我哋有請阿梁生，我哋副主席梁生再帶領多個，左轉係咪啊？再兩轉梁生係啦，梁生麻煩你嚇過嚟，再帶領我哋講句祝願説話嘅嚇。梁生喺呢個咁好嘅咁地靈人傑嘅地方嚇，我哋而家個個越住就越開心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個業戶都係咪全部都係家肥屋潤㗎嘛？咁我就講句家肥屋潤好嘛？咁啊，梁生你帶領我，咁我講句，我數3聲，你就帶領一句家肥屋潤嘅祝願好嘛？好。俾我哋嘅獅頭手望望下，你嘅獅子啊，你嘅獅子望望邊啲未接到嘅，向嗰邊拋出去。橙色嗰隻獅子下，見唔見到？邊啲係紅色獅子？見唔見到出邊揮手嗰啲咁嘅業戶係啦？嗰邊嗰啲業戶嚇，佢係仲未接到㗎，希望你稍後可以幸運地接到我哋嘅福袋嚇。都有個問題，睇下邊轉又試一試邊個識答啦嚇！望望，再去師兄弟望望兩邊，望幫唔睇，最快舉手嗰兩位業戶，師兄弟望望出邊，最快舉手嗰兩位業戶，我哋再送個福袋俾佢哋嚇。嗱，有問題問一問，一句祝福語，貪心啲諗諗，包含晒所有嘢係乜嘢嘢？我聽到心想事成，中咗派你啦！邊位後邊？OK， 好，獅子後邊，心想事成，好，送個福袋去，好，呢度，好啦，就係心想事成啦嚇！好，我數3聲，左轉，希望大家稍後即刻可以幸運地接到我哋俾你嘅祝福嚇！準備1、2、3，心想事成。